成個感覺就好似去咗京都某咖啡咁樣嘅感覺咯。博物館咁樣後面呢個位就係個防空洞啦。今日又係啲咩吃閉門羹的一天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Yumiko， 而家我嚟到呢個木浦啦。今次呢一個木浦2日1夜嘅行程係勁即興咁樣決定啦。係我嘅台灣 friend 咧諗住快閃韓國，但佢咧就唔想去首爾玩啦。咁跟住咧就嚟咗木浦呢個地方啦，係我哋兩個都未嚟過嘅。睇嚟我哋係入咗一間出名嘅餐廳，喺度等佢開門嘅時候呢，啲人喺度排晒隊啦。入嚟之前呢，都有啲混亂咯，即係佢突然間個老細走出嚟，然之後就嗌名咁樣，跟住我諗下要事先預約嘅咩咁樣，但係好似唔係，然之後就開始放我哋入嚟咁樣，然之後而家啱啱一開門，跟住已經坐滿晒人咯 ，crazy！ 原來係一間咁出名嘅餐廳。잘 먹겠습니다。계란말이，它的계란말이蘿蔔味道很重。喺韓國去到一啲鄉下嘅地方嘅好處就係呢條街係冇人嘅，360度旋轉，冇人㗎，任我行啊，完全係。大家有冇覺得前面呢棟啡色嘅有啲熟口面呢？佢就係 IU 嗰套德魯納酒店嘅拍攝地，咁樣睇又真係幾有嗰種神秘，但係又好詭異嘅感覺。佢本來咧呢個地方唔係酒店嚟嘅，係一個近代嘅歷史展示館嚟嘅。喺呢一個博物館後面呢個位咧，有個防空洞，係挺可怕嘅感覺。但係裡面很亮。깜짝이야我俾呢幾個銅像嚇親咯。我哋喺呢一個展覽館附近呢，就求其揾咗間 cafe 啦。呢間 cafe 所有裝修都係好日本咯，成個感覺就好似去咗京都某 cafe 咁樣嘅感覺咯。好淡色嘅一個茶，好似係檸檬茶嚟。最緊要取到暖，太凍啦！出邊冬天落雨嘅話，真係凍到手。今日首爾會落大雪啦，由琴日開始就不斷有警報話要小心啊，會落大雪啊咁樣啦。但係木浦呢邊因為比較南邊啦，然之後氣温冇咁低啦，咁所以今日全日就落雨咯。還是下雨？對，下雨，好像說5點才要開始下雪。首爾而家都仲係落雨。真正轉眼間返咗嚟民宿，因為太大雨啦。我哋去嘅博物館都係人好多啦。睇天氣報告係會落到夜晚8點鐘啊！今次呢就係揾咗呢個 guest house 嘅，就咁樣2張床啦，同埋有隻狗仔喺度。好似感覺木浦呢邊呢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麵包店啦，跟住我哋就隨機入咗去一間好似好多人嘅麵包店入邊咁樣，買咗一個麵包一個蛋糕啦，買杯咖啡坐喺度咁樣。很熟悉的味道，好像是什麼小時候吃過的蛋糕，感覺很嗨，沒有很慘。怎麼這麼難切？我連籽都切掉了。OK， 籽都切爛埋先切到個麵包。原本琴日係諗住去搭纜車啦，跟住但係因為琴日落雨啦，咁我哋就話咁改今日去啦。咁今日唔落雨啊嘛，點知落完雨之後呢，今日勁大風啦。跟住之後我哋啱啱上去 Naver 個地圖睇啦，見到點解已經結束營業嘅？因為今日太大風啦，所以佢唔開。完全覺得韓國嘅巴士站嘅呢個設計係冬天陰密，出邊勁大風勁凍，然之後坐入嚟，雖然冇話特別暖啊，但係都起碼擋咗好多風。
到啦，木浦呢個 Skywalk， 但係呢條橋唔俾入去，可能因為太大風燒死。今日又係啲咩吃閉門羹的一天嘛？條橋就係咁樣，不過都真係幾危險。即係如果大風嘅情況下，可以行到去中間嗰個位嘅話。好凍啊！喺呢個咁大風、咁凍嘅情況下，係毫無造型可言嘅。大家睇唔睇到海邊有3個人企喺度？無論係做嘢又好，定係影相都好，太凍了吧！如果有埋太陽嘅話，呢個景真係 perfect 啊！呢個位應該算係木浦比較出名嘅一個景點。好似斗篷咁樣嘅岩石，然之後佢對住嘅就係呢一個港口，出太陽嘅話幾靚成個景。到底是這個橋在晃，還以為是被風吹到我自己在晃。我想說怎麼在飄來飄去？我哋隨機入咗一間食雪濃湯嘅，暖下先，太凍啦出邊。直接加咗鹽同埋黑胡椒，冇咁淡。它的麵是夾不起來的，一夾就斷。我哋揾到間洞穴咖啡啦，佢個門口就係一個好荒涼嘅停車場。如果唔認真望嘅話，都唔知呢度係入口咯。我哋入咗嚟呢個洞穴咖啡啊，但係佢話呢個洞穴咧係喺嗰邊個門口穿過去先係啦。跟住我啱啱點餐嘅時候，我就問個老細嗰邊有冇開暖氣，跟住佢話冇啊，但係室內嘅話都唔會話特別凍咁樣，所以我哋就諗住飲埋嘢，跟住先過去影相咁樣。叫做個生薑茶，好生薑哦！而家去洞穴入邊探險。這裡真的蠻冷的。對，你看那個是電暖氣，但它未開。雖然喺呢一個洞穴入邊加啲位啦，變成咖啡嘅一部分係幾有創意，但因為冇人咧，即係有神秘有詭異嘅感覺。影完相就閃。臨搭車翻首爾，去咗附近買咗一個呢度出名嘅麵包，買咗一個蝦嘅發滾，見咁多人買就試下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， 仲有 follow 埋 IG，就可以知道更加多韓國嘅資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